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嚟到拆局最前線。今日我哋要講嘅呢單新聞，表面睇好似一單普通嘅偷拍案，但當你睇真啲，個主角嘅身份同埋佢犯案嘅手法，成件事就變得非常之匪夷所思，甚至可以話係震驚學界。究竟係咩驅使一個堂堂大學教授要著住中學校服潛入澳洲頂尖男校偷拍？背後到底隱藏住咩心理迷思？等我哋一齊拆解。話說喺啱啱過去嘅星期二，即係2026年3月3號下晝，澳洲悉尼發生咗一單好誇張嘅案。一名成年男子竟然著住悉尼著名頂尖男校 Sydney Grammar School 嘅校服，喺海德公園試圖混入一群學生入面。好彩學校嘅老師眼利，發現呢個超齡學生有可疑，於是尾隨佢，將佢帶離學生群，並且報警。警察到場之後，將呢名男子拘捕。大家估下佢係咩人？根據澳洲傳媒報道，呢名被捕男子竟然係香港中文大學嘅教授，同時擁有加拿大國籍。網上流傳嘅片段見到佢當時着住藍色短袖恤衫、灰色短褲及膝灰色長襪同皮鞋，打埋領呔，腳邊仲有一個印有校徽嘅書包，裝扮得非常之入戲。但被捕嗰刻，佢就掩住塊面跪喺地下，向學校職員求饒，係咁講：Sorry, I am so sorry。講真嗰句，睇到呢個畫面，我第一個反應係呢個係真實發生嘅事，定係電影情節？一個大學教授跪喺地下向人求饒，成個場面既荒謬又令人唏噓。但係當你了解到事件背後嘅細節，就會發現呢件事遠遠唔係咁簡單。呢單案最令人心寒嘅地方，唔單止係佢嘅身份，而係佢犯案嘅過程，絕對唔係一時衝動，而係經過精心策劃。警方事後搜查佢住嘅 Meriton Suites 酒店房間，發現咗咩呢？除咗 Sydney Grammar School 嘅校服，仲有另外3間悉尼頂尖男校嘅校服，包括 St Ignatius College Riverview、Sydney Boys High School 同 Trinity Grammar in Summerhill。即係話佢係有目標、有計劃咁去買呢啲校服。大家諗下，一個正常去旅行或者公幹嘅人，點會無端端走去買幾套唔同學校嘅校服？呢個舉動本身已經充滿住可疑同埋不尋常嘅氣息。除咗校服，警方仲搜出2隻 USB、一部手提電腦同埋一部存有男學生相片嘅手提電話。調查發現，佢至少影咗36張學生嘅相。更誇張嘅係，有資料顯示佢早喺2020年已經試過着住 Sydney Grammar School 嘅校服喺校園出現。第二日仲透過電郵向校服供應商買及膝長襪。當時已經有人報警。聽到呢度，大家係咪覺得好奇怪？呢個唔係一時嘅衝動，而係一種持續多年嘅行為模式。呢個細節反映咗咩？反映咗佢呢種行為並唔係第一次發生，而係有前科，甚至可以話係一種長期嘅習慣或者癖好。佢喺法庭上辯稱，穿校服同攝影係佢嘅興趣 hobby。講真嗰句，呢種所謂嘅興趣真係令人毛骨悚然。當地法官都形容對佢呢種興趣感到擔憂 concerning。呢種擔憂唔單止係對佢個人心理狀態嘅擔憂，更重要嘅係對社會安全，特別係未成年人安全嘅擔憂。點解一個受過高等教育、有社會地位嘅大學教授會做出啲咁荒謬嘅行為？呢個就牽涉到好深層次嘅心理問題。我哋可以從幾個角度去剖析呢種心理迷思。首先係一種對特定角色或者環境嘅異常迷戀。喺心理學上，有一類人對特定嘅服飾、場景或者群體有強烈嘅執着。呢種執着往往源於童年時期嘅某種經歷或者心理創傷。佢哋可能透過重現某種特定嘅場景去填補內心嘅某種缺失，或者去尋求一種心理上嘅安慰感。其次係尋求刺激同冒險嘅心理，偽裝成學生潛入校園，本身就帶有一定嘅風險同刺激性。對於一啲生活平淡或者喺日常工作中承受巨大壓力嘅人嚟講，呢種冒險行為可能會帶嚟一種病態嘅快感。大學教授嘅工作壓力其實唔細，要做研究，要發表論文，要教學，仲要應付各種行政工作。佢係咪透過呢種方式去逃避現實？我唔知，但係呢個角度值得我哋思考。第三係一種對弱勢群體嘅控制欲。一個大學教授喺學術界擁有一定嘅地位同權威，但喺現實生活中，佢可能面臨住各種壓力同挫折。透過潛入校園偷拍，佢可能喺潛意識中尋求一種對未成年學生嘅控制感同優越感。呢種行為背後往往隱藏住一種扭曲嘅權力關係。但係無論佢嘅心理動機係咩，呢種行為已經嚴重侵犯咗他人嘅私隱，對未成年人構成潛在威脅，係絕對唔可接受嘅。如果你係中大嘅學生，或者係涉事男校學生嘅家長，你會點諗？我估大家都同我一樣感到憤怒同擔憂。
呢件事亦都帶出咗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就係校園安全嘅防線。雖然今次好彩有老師及時發現，阻止咗事件惡化，但試諗下，如果佢成功混入校園，後果會點？學校作為保護學生嘅第一道防線，喺保安同識別外來人士方面，係咪需要進一步加強？特別係對於呢啲處心積慮，甚至會偽裝成學生嘅犯案者，傳統嘅保安措施可能顯得脆弱。而家好多學校都有訪客登記制度。但面對一個著住校服、手持書包嘅學生，保安人員又係咪能夠即時識別佢係外來者？我個人嘅睇法係，學校需要加強教職員同學生嘅安全意識，教導佢哋點樣辨識可疑人物，同埋遇到突發情況時應該點樣應對。今次事件中發現可疑嘅係一名老師，佢嘅警覺性值得讚揚，但係我哋唔可以只依賴個別員工嘅警覺性，而係需要建立一套系統性嘅安全機制。同時，家長亦都需要多啲關心子女喺學校嘅情況，教導佢哋保護自己嘅私隱同人身安全。如果你嘅子女喺學校遇到任何可疑嘅人或者事，要鼓勵佢哋勇於舉報，唔好怕麻煩。更深層次嘅反思係，社會對呢類心理偏差行為嘅關注同支援係咪足夠？好多時呢啲行為喺初期可能只係一啲微小嘅異常舉動，如果能夠及早發現同介入，提供適當嘅心理輔導同治療，可能就可以避免悲劇嘅發生。但現實情況係，好多人對心理疾病存在誤解同偏見，導致患者唔敢求助，最終令病情惡化，甚至做出違法行為。呢單新聞對香港學術界嚟講，絕對係一個震撼彈。中大已經發表聲明，表示高度關注事件，強調大學非常重視教職人員操守，已經暫停咗該名教員嘅職務，並會成立委員會調查，如果涉及違反操守，會嚴肅處理。中大嘅回應算係迅速，但係聲明嘅內容比較官方，未有透露更多細節。大家最想知道嘅係呢位教授係邊個係嘅？佢喺中大任教幾耐？有冇學生或者同事反映過佢有任何異常行為？呢啲問題，相信中大嘅調查委員會都會深入跟進。其實我覺得最核心嘅問題係，大學教授作為傳道授業解惑嘅人，社會對佢哋嘅道德期望自然會比一般人高。今次事件唔單止破壞咗涉事教授個人嘅聲譽，亦都無可避免咁對中大甚至整個香港學術界嘅形象造成一定嘅負面影響。大家會問，點解一個為人師表嘅教授會做出啲咁有違師德嘅行為？大學喺聘請同評估教職員嘅時候，除咗睇學術成就，係咪亦都需要更加重視佢哋嘅品格同心理健康？呢個係一個值得整個教育界深思嘅問題。法庭最終判佢18個月有條件釋放，批准佢保釋返港。佢嘅代表律師話，佢承認行為不可接受，會嚴肅處理問題。但問題係呢個判決係咪夠阻嚇性？喺好多人眼中，18個月有條件釋放係太過輕判。畢竟佢嘅行為已經對受害學生造成咗潛在嘅心理傷害，而且佢仲有2020年嘅前科，顯示佢嘅行為並非偶然。一個有前科、有預謀、有組織地犯案嘅人，最終只係有條件釋放，係咪真係足夠？當然，我哋亦都要理解，法庭係根據現行法律同量刑指引嚟作出判決嘅。辯方律師強調，佢承認行為不可接受，會嚴肅處理問題。呢一點可能喺一定程度上打動咗法官，令法官相信佢有悔意，並且願意接受治療。但係有悔意同唔會再犯係兩回事。法庭係咪有足夠嘅機制去確保佢真係接受治療，同埋唔會再次犯案？仲有一個更複雜嘅問題，就係跨國犯罪嘅挑戰。呢位中大教授擁有加拿大國籍，喺香港工作，然後去到澳洲犯案。佢返到香港之後，澳洲嘅法律對佢仲有冇約束力？如果佢喺香港再次犯案，香港警方又可唔可以根據澳洲嘅案底，對佢進行更嚴厲嘅處罰？呢啲都係值得我哋深思嘅問題。隨住全球化嘅發展，跨國犯罪越嚟越普遍，各國政府需要加強司法合作，建立更完善嘅情報共享平台，以有效打擊呢類跨國罪行。同時，對於呢啲有特殊癖好或者心理偏差嘅罪犯，單靠法律懲罰可能並唔足夠。更重要嘅係提供強制性嘅心理治療同輔導，防止佢哋再次犯案。聽到呢度，唔知大家有冇同感？呢單新聞令我反思嘅唔單止係涉事教授嘅個人行為，而係整個社會喺心理健康、道德教育同校園安全方面嘅問題。我個人嘅睇法係，呢件事係一面鏡，照出咗我哋社會嘅一啲深層次問題。第一係對心理健康嘅忽視，好多人包括高學歷、高社會地位嘅人都可能有隱藏嘅心理問題，但係社會上對呢類問題嘅關注同支援仍然不足。第二係對師德嘅反思，
我哋對教育工作者嘅道德要求係咪只係停留喺口號層面，而缺乏實質嘅監督機制？第三係對校園安全嘅警覺。呢件事提醒咗我哋，校園安全唔係理所當然嘅，需要持續嘅投入同努力。無論佢嘅學術成就幾高，一旦觸碰咗道德同法律嘅底線，就必須要承擔後果。法庭嘅判決雖然係有條件釋放，但社會嘅審判同道德嘅譴責恐怕會跟隨佢一世。大家覺得中大應該點樣處理呢件事？係解僱、停薪留職，定係等調查結果先決定？今日嘅策局就去到呢度。對於呢單中大教授澳洲偷拍案，唔知大家又有咩睇法呢？你覺得佢返到香港之後會面臨咩下場？法庭嘅判決夠唔夠阻嚇性？中大又應該點樣處理呢件事？歡迎喺下面留言同我分享下，留言區等緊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策局最前線，撳埋個鐘仔，咁就唔會錯過我哋嘅最新影片啦。我哋會繼續為大家跟進事態發展，帶嚟最深入嘅分析。多謝大家收睇，我哋下次見，拜拜。